best of friends through thick and thin. That's what we always said and what you believe. Hello， 大家好嘛，我係 Kristen 啊。唔知道大家有冇試過明明瞓飽覺起身，咩都冇做過，就已經超級攰呢？我相對嚟講好似比較少有呢個情況。朋友成日都話，點解我可以成日咁積極咁樣去行動？有陣時真係可以由朝積極到晚。今次呢條片呢，會分享一下我由起身之後點樣可以令到成日都充滿精力，唔浪費能量嘅一啲方法。我發現嗰一日如果起身之後即刻做一啲有建設性嘅嘢，譬如係執起前一晚洗好晾乾淨嘅碗碟，或者睇書，而唔係瞓喺度冇意識咁樣碌電話，跟住落嚟嗰一日呢，都會想積極行動，效率亦都會奇高。喺認知覺醒呢本書入邊睇到，原來呢一個呢叫做注意力嘅增強迴路。當喺幾秒之間揀咗做有能量嘅事，進入咗呢個正向嘅增強迴路，跟住落嚟嘅時間就會繼續想 keep 住做落去。早餐唔係話求其食塊餅仔或者食一啲高油高鹽嘅嘢，盡量食得有營養啲。就算係簡單嘅一碗豆奶燕麥，加埋水果同埋唔同嘅 nuts， 最後呢淋上植物糖漿。最近我好中意食無花果，可以連皮食，佢又好清甜。嗰日食完之後有好強嘅飽腹感，成個上晝嘅工作進度都非常之順利。保持輸入對我嚟講呢，都係去 recharge 呢個活力好重要嘅一環啊，可以激發到我一啲新嘅諗法。輸入呢唔單止係睇書啦、聽 podcast 咁樣，就算係去見下其他人，同佢哋交流、同佢哋傾偈都計埋。同朋友或者男朋友好深入咁樣傾偈之後啦，通常我都會有一啲新嘅生活靈感嘅，就係一個好好嘅變積極嘅方法啦。就算係一個人獨立行事，都要識得間唔中去依賴下其他人啊嘛。書入面都係咁講㗎。呢個花生漫畫入邊嘅其中一個角色 Lucy， 佢咁樣講：呢個係我嘅人生，我淨係想做我想做嘅嘢，我就係我啊！呢個係我嘅人生啊，係我喺度過活啊！但係有時呢，都需要人哋嘅幫助嘅。最近呢，我睇緊呢一本書《今天不會都是壞事》，係用咗 Snoopy 嘅故事結合咗定心禪嘅智慧嚟帶出我哋人生生活上面嘅各樣煩惱啦。其實都可以用呢個佛學嘅禪語啊去解決或者應對嘅。本書嘅封面入邊呢，就已經寫咗一句咁嘅説話啦。Snoopy 係地球上最有智慧嘅小狗啊！我一路喺度睇咧，一路都覺得係。細個嘅時候咧，我都已經好中意睇花生漫畫噶啦。每一次4格，但係咧都係會令人好想笑嘅，唔知點解。依家咧大個咗再翻睇翻咧，又有另一番嘅體會喎。佢主要嘅內容咧，其實就係咁樣嘅，即係一版咧就會係講禪語，另一版咧就係個花生漫畫咁樣嘅。好老實講咧，其實有陣時睇嘅時候咧，嗰個禪語個 part 啦，同埋漫畫個 part 咧，你會 feel 到其實有啲唔拉更嘅，即係唔係好關事，好似各有各講咁樣。但係點解我都仍然係咁中意呢本書咧？就係因為佢兩邊都好好睇啊！無論我揭去邊頁，咩心情都好，我睇一睇咧，都會即刻係想笑嘅。因為呢本書嘅內容咧，其實係好簡單易明啦。有陣時咧，你唔想睇咁多字咧，你咪睇佢漫畫咯。花生漫畫咧有一樣好有趣嘅點咧，我覺得就係因為佢好多嘅留白啊。有陣時佢啲角色咧對話完之後咧，好似好無厘頭咁樣，但係咧就可以令到你思考好多，即係好有想像空間咯。無論係你而家嘅人生處於一個點樣嘅狀況都好啦。佢總係會可以 fit in 到你嘅某一啲嘅煩惱或者嘅一啲嘅情況嘅。譬如咧呢排我嘅 channel 可能多咗一啲分享真心説話嘅片啦。咁通常呢啲真心説話咧，有陣時就下邊就會引嚟好多唔同觀點嘅留言。咁嗰啲觀點咧未必好好聽嘅，或者未必同我係一樣嘅。當你提出一個自己嘅觀點嘅時候咧，好理所當然係會引嚟各方一啲唔同嘅觀點，好正常嘅，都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即係代表你
提出嘅 topic 有討論嘅空間啦，好啱咧。最近咧就係睇到呢一版，阿 Lucy 咧同 Charlie 咧就喺度講緊，喺度討論緊咧，究竟呢個世界上係好人比較多啊，定係壞人比較多？跟住阿 Charlie 咧就問 Lucy： 好人壞人究竟點樣定義啊？就正係因為呢個世界上有好多唔同嘅觀點啦，所有嘅事情咧都有好多唔同嘅定義。人哋覺得好，你未必覺得好；你覺得啱，人哋未必覺得啱。所以最近我嘅情況睇咗呢篇就覺得好有共鳴啊，同埋係會會心微笑咯。睇完呢個4格漫畫，得閒嘅時候拎起佢，隨意揭開一版去睇，就已經可以獲得能量㗎啦。一路睇嘅時候咧，覺得入邊真係有好多漫畫都好想 share 俾大家，因為真係佢嗰種幽默咧，好擊中到我。呢本書咧係喺誠品香港最新一期嘅暢銷榜上面嘅。有陣時咧唔知道睇啲咩書嘅時候咧，可能去誠品行下啦，睇下佢嘅暢銷書榜或者係佢嘅每月選書呢兩個書單咧，就會揾到想睇嘅書㗎啦。原子習慣入邊講，要維持一個好習慣咧，就要有好強烈嘅身份認同。譬如要維持去 gym room 嘅習慣啦，就要將自己形容做一個會每週都做運動嘅人。保持精力呢回事咧，其實都大同小異嘅。做一啲自己都會欣賞自己嘅事，從中產出嘅嗰份能量咧，絕對係可以持續到去做下一件事嘅。例如係打掃啊、運動啊、煮飯呢啲啦。就算個對象係自己，有陣時都要以行動嚟證明俾自己睇嘅。係啊，我就係一個會整理家居、好好照顧自己嘅人。作為一個內向型 I 人，同時有一個古古怪怪嘅水瓶座，我成日都會有滿腦子嘅想法等住我去輸出，但係咧同時間都好容易失去動力。呢2年嘅自由業，學識咗調整好自己嘅生活節奏，滿值嘅精力變得更加常見，冇咁罕有啦。好啦，咁希望你哋會鍾意今日嘅片啦。多謝你哋有1個禮拜嚟睇啊，亦都多謝訂閱咗我 Patreon 嘅觀眾朋友們。喺我嘅 Patreon 嗰度有額外嘅付費內容，有我寫嘅實用性文章啦，有我個人嘅 podcast， 有額外嘅片同埋主題書單分享嘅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